由佢幫手即係教導嗰個嘢，就係我哋嘅營養中心。係咁啊，本身咧就係中國國家嘅註冊營養師，亦都咧一個咧膳食師啊，國家嘅膳食師。最緊要咧就唔係單單係知識，係教到大家咧喺日常裏邊去點用嘅。其實咧佢有好多銜頭，我哋都唔使就喺度講啦，大家都明白。仲有一樣最重要一樣嘢，佢係實際咧協助無數嘅人。頭先唔記得訪問你，一定係數以千計㗎啦。咁以至到咧，大家都好似我頭先同佢講，有啲人咧我見到係三面口啲嘅，唔使舉手啦，就係咧冇名義嚟嘅，係咪啊？知道佢嘅，係啦。咁佢咧實際咧就係幫咗無數嘅人。最重要咧，我覺得佢真係有一個熱誠，係去協助人之餘咧，佢係從事好多工作。今日咧，佢真係咧特登咧撥冗啊嚟到同大家去講一個好重要嘅話題，大家應該係點樣啊？大嘅掌聲嚇！咁第二位咧，同佢咧，可唔可以爆咧？我見到嘅情況真係亦師亦友嘅，笑啊！真係亦師亦友啊！喺後邊打字馬超添啊！咁咧，我哋真係好兩位係互相提升、互相學習。咁咧就係 Doris 老師 ，Doris 老師係我哋呢度智慧坊紅色嚟嘅智慧坊嘅創會會長喎，佢好有心智咧，即係話就算冇智慧咧，嚟到呢個節日，當然我哋聚集大家都有智慧啦，但係我哋智慧可唔可以更多啊？你見過我啦，話咧幾主動啊！你見話一唔一定見啊？我哋1月佢咧就係喺呢一度咧，亦都係帶動大家有智慧嘅，就係要點啊？照顧好自己身體咯，養生，同埋咧係點樣喺生活裏邊去做。咁佢另外有一個咧就係、叫做腦與肢體協調班。有陣時我哋得個腦控制唔到個身體，係咪啊？咁佢係腦與肢體協調班。佢今日咧仲要咧帶動佢一班嘅其中幾位公眾過嚟咧幫大家手。所以咧，我哋今日咧非常之開心，唔單止係有理論灌輸好大家有個好嘅正確觀念咧，仲有咧係點樣實用、實際應用出嚟，好嘛？咁我哋呢兩位真係重量級嘅導師，你哋俾個掌聲應該係點啊？早晨。Betty 咧都係好厲害喎，幾靚啊佢今日。咁就 for Betty 嘅資料啦，係50萬人聽我講課啦呢15年。今日咧講一個好有用嘅，無論係我哋講緊中年啦，定係我哋嘅老友記咧，都一定需要咧知道經絡同營養嘅密切關係。我哋講生命離唔開呢一個嘅營養。亦都離唔開營養有條渠道去運輸嘅，咁所以咧今日上天咧賜我一個好好嘅禮物，就係 Doris 啦。咁 Doris 咧係世界拉丁舞冠軍，67歲攞到。咁個匯豐銀行前總裁，佢係幫人哋保障財富，佢幫我保障我嘅運動，佢 make sure 我唔係日日都坐喺度或者企喺度講課見客。佢喺我身邊咧，最重要提點我做運動。咁因為佢後生嘅時間咧，長期打羽毛球，跟住咧佢57歲開始跳拉丁舞，67歲攞拉丁舞冠軍世界喎。咁所以咧佢嘅手腦協調操，或者係講緊肢體同腦嘅協調操咧，係佢做咗5年嘅一個創舉。帶住呢一班嘅同學仔，包括嚟 K 咧都跟咗佢起碼3年以上，咁就由腦同肢體點樣可以不老。咁今日咧要講一樣嘢咧，就係經絡。咁我亦都喺 Doris 身上咧係見證到咧拍通咗條經絡咧，佢食得落營養。曾幾何時咧，佢經歷咗人生嘅低谷，食都食唔落，俾幾好嘅蛋白粉佢都食唔落。佢憑乜嘢要食翻落？然後經歷咗生死之後咧，佢就係揾到經絡嘅呢一個嘅解碼啦。咁好啦 ，everybody 都坐定咯喎。咁最重要咧，我哋講緊係氧氣睇唔到嘅，摸唔到嘅，但係捏住你鼻哥咧，你會死嘅。
咁就營養你睇到，我哋誤以為我哋食足夠，大部分人都嚟見到我就我好健康㗎，我有飲水㗎，我有食菜㗎，我有屙屎㗎咁樣。其實逐項問佢咧，樣樣都錯晒。咁好啦，呢個係成個生命嘅鐵三角嚟嘅，冇咗是但一飯嘢咧，都會冇咗生命。經絡究竟係乜嘢咧？將呢一個嘅氧氣同埋呢一個氣叫做呢一個嘅營養，去貫穿晒五臟六腑入邊。我哋講緊 inner 最深層嘅無論係呢一個嘅臟腑啦，定係講緊血啦，定係講緊筋膜啦，全部都要有一條通道嘅。咁所以我哋最緊要今日要學清楚咧，究竟呢個經絡點樣可以自己營運得到？點樣可以咧令到自己過得到100歲？有一位咧100歲嘅科學家，佢就話俾我哋聽，一旦咧你掌握到呢12經絡，加埋任督二脈，總共係14條嘅話咧，你就可以咧去開啟到100歲嘅秘密。咁佢真係做到100歲先死嘅。咁一陣話俾大家聽佢係邊個？咁《黃帝內經》咧就已經講咗啦。咁就經絡咧就係決定生死，亦都係咧可以處理百病嘅。塞咗點解會塞咧？咁點樣走咧？點樣通翻呢條經絡咧？咁我哋發覺咧，百病源於經絡堵，一堵咗有營養都吸收唔到啦，有呢一個嘅氧氣或者有毒素都排唔走。喺呢一個嘅我哋叫做2000幾年前嘅《黃帝內經》有呢個記載，之後有好多例案。喺唐朝有一位咧刺史，即係你當佢係一個官員啦，好高級嘅官員，魯州嘅刺史。咁就呢個男人咧受咗風寒之後咧，就拉唔到弓箭啦，打唔到仗，因為個膊頭痛，即係其實而家嘅50肩啦。咁就揾晒所有嘅名醫都揾唔到解決嘅方案。喺嗰刻係唔知咩叫針灸，亦都唔知咩叫經絡噶嘛。咁好啦，喺唐朝嘅時間喎，咁就直至到揾到一個叫甄權嘅中醫師，係精通針灸同埋經絡嘅。佢只係喺呢個位釘咗一針啫，即時就鬆晒。咁就亦都有現代嘅人咧，瞓捩頸。一針咗呢個膝頭哥同條頸實都差好遠喎，點解就會冇瞓捩頸咧？咁甚至乎講緊咧係有一啲以往咁多年代咧，有啲叫做男女授受不親，甚至乎咧唔可以醫生係男人嚟噶嘛，唔可以掂你嘅婦人或者皇帝或者皇后嘅肚或者個皮膚，佢只可以喺你個腳同手嗰度揾穴位，然後一針。原來你就會通咗咩心臟啊，通咗消化啊，通咗大腦啊。原來呢條就唔係一個穴位咁簡單，佢係經絡入邊邊一個叫大穴。咁所以 Doris 咧常常去提點我咧，哇，足三里啊、峽谷啊、內關啊，呢啲係救命嘅3個大穴位。一陣咧佢就會教我哋點樣去實踐。咁我好佩服佢 ，Doris 係起碼出咗事之後，即係佢經歷咗大手術之後咧。佢用上咗起碼4至5個鐘頭一日去拍通佢嘅經絡，佢要自學。咁我覺得上天係賦予佢呢一個責任啊，喺佢身上咧去活出呢一個經絡嘅一個典範。咁就經絡係一個，你當佢好似蜘蛛網咁嘛，係當佢一個渠道運輸嘅網絡，血同氣嘅運輸網絡。咁佢由裏邊嘅臟，出邊嘅腑，甚至乎咧筋腱、肌肉去做呢件事嘅我哋叫做分佈啊，所以係一個血同氣嘅呢一個嘅分佈嘅中心嚟。我撳咩㗎？我唔知撳咩，係撳咩㗎？下邊啦定係？有冇人呢度識中醫㗎？有冇讀中醫㗎？你有好多錢去讀中醫㗎？政府咪俾咗好多錢去讀中醫嘅咩？有冇讀經絡㗎呢度？有冇讀經絡啊？有冇讀穴位啊？咁啊都有嘅 ，very good。
咁就如果讀完營養咧，我覺得下一個應該要讀嘅就讀經絡啦。咁就係呢個最實用嘅嘢，因為咧即時原來你喉嚨痛可以撳邊個穴位，你胃脹可以撳邊個穴位，咁呢個咧係好犀利嘅一個我哋叫做唔得喎，撳唔到喎。咁先撳咗下一張先好啦，有冇下一張？頭先咪撳咗，係啦，撳咗呢個先，冇錯啦。咁就有冇辦法可以阿 Ray？ 我哋未搞掂㗎。OK， 好啦，經絡嘅5大嘅呢一個嘅功效，將我哋5臟6腑，一陣我話俾大家聽邊5臟邊6腑，咁就同我哋四肢、同我哋嘅筋膜、同我哋嘅肌肉全部相連嘅。佢亦都係反映咗咧，我哋入邊同5官。即係話嗰個紋路斑點甚至乎講緊係黃面婆定係氣色好好定係高血壓咧，其實喺塊面嗰度睇到嘅。你有好多毛有毛嘅毛擺喺嗰塊面度，一大笪嗰啲痣咧，你其實割咗佢咧，都唔係等於你入邊清潔咗或者排咗毒嘅。所以咧係睇5官就睇到你入邊5臟6腑啦。跟住亦都係呢一個嘅頭先講緊係滋養全身啦。係抗病毒，有血氣流通，有排汗排濕，你就會有免疫系統上升，所以你抗病嘅能力，你自己諗下隻腳塞咗，我行都行唔到，行唔到你就血氣再慢咗啲，咁你點樣會身體健康或者係免疫力高呢？咁最緊要咧係講緊你有啲咩問題，例如我講緊彈弓手，一起身朝頭早隻手會僵硬嘅，會腫腫地嘅。咁原來就發覺我夜晚黑呢一個傳輸可能係呢一個手臂嘅嗰3條經絡塞咗咯喎，同小腸經有關、大腸經有關、三焦經有關㗎嘛，都係唔得喎。點擊屏幕。咁去邊度啊？屏幕。哦，好，咁好啦，咁跟住咧呢一位咧好受尊敬嘅叫中醫泰斗。真係100歲先死嘅，佢係1923年至到2023年，係佢第一個中國人去破解經絡，用現代嘅聲音嘅方式、傳電嘅方式去破解咗經絡係存在嘅。當時係為咗尼克遜訪中國，周恩來俾佢一個工作，我哋唔要人哋再話我哋好似睇唔到摸唔着，我哋要破解。點樣破解俾西人證實經絡係存在嘅？咁佢咧呢一位嘅名人咧叫祝總商，2年前過咗身，歷時100歲。咁就佢咧係講緊312經絡嘅養生操嘅創辦人。咁全球都幾百萬人咧係用緊佢嘅呢一個嘅經絡操。咁佢亦都係咧我哋叫做中國嘅一個代表，經絡嘅我哋叫做主要嘅靈魂人物，咁佢就係3大穴位，一個腹式呼吸，2條腿去練習，就係好似 Doris 我哋長期要求我哋雙腳一定要有力 ，even 我哋做唔到，祝總商叫我哋做200下喎，每日咁樣做200下，咁就 Doris 教我哋坐低喺張凳嗰度點樣可以抬腿，點樣可以強硬咗我哋嘅雙腿嘅一個肌肉。咁祝總商點樣去證實到呢14條經絡嘅存在呢？仲要係講緊1973年就做得到嘅咯喎。咁就當時將所有《黃帝內經》嘅穴位佢畫成一條線，咁就用構診嘅方式，咁就傳到音嘅。凡係喺呢條有經脈嘅線入邊咧，佢就會比較咧係高音啲嘅。一 off 咗咧，唔喺條經脈上邊 off 咗咧，冇穴位嘅，冇經絡嘅，就會低沉嘅，就用聲音呢件事去證實。咁就亦都係咧用呢一個嘅傳電啊，呢個就係佢畫咗《黃帝內經》畫晒啦，跟住咧佢就試啦，喺呢條針嗰度滴，佢係一種聲音嚟嘅。咁佢唔係呢一啲點喺隔離左右咧，又唔同聲音嘅，咁樣去證實咗12條經絡。好厲害喎！12條經絡由頭到腳去證實，因為有啲經絡咧唔係一條直線嘅，佢又會上咗去，又會落翻嚟，會打側嘅。跟住第二樣嘢咧就係用呢個電阻嘅方式。
凡係喺經絡上邊咧，電阻都會低啲嘅。咁就只要你 off 咗條經絡咧，佢係好高嘅電阻。咁所以咧就用一個嘅發嚟發去嗰個電阻嘅 machine 咧，就去呢度發嚟發去，佢見到有電阻嘅。咁樣由1973年，當我而家就更加厲害、更加精準、更加科學化啦。但係1973年的確咧，好聰明地咧用呢個方法，然後全世界終於驚歎中國人係有經絡嘅，因為你解剖係冇經絡嘅，解剖唔到經絡嘅，因為解剖係睇死人嘅血啊嘛。但係我哋係經絡係生人嘅氣嚟嘅。個氣同睇唔到嘅，個氣同經絡係睇唔到。咁 that's why 咧係成個你中意去睇佢係 CCTV 啦，中央電視台咧全部播放緊即係喺 YouTube 入邊都有足總商嘅好多呢一個嘅經絡嘅記載嘅，佢點樣揾嘅，咁甚至乎咧點樣去做到呢一個嘅全球嘅我哋叫貢獻，用現代人嘅語言去講。經絡塞咗有啲咩問題？好似我咁咯，糾錯咯，咪塞我膀胱經咯。所以咧，阿 Doris 係幾多年前5年前就成日同我講，你拍啦，拍膽經啦，拍膀胱經啦咁樣。做同知係兩個距離嚟嘅，係咪？until 你塞到你個 law pad 大晒，呢度趌晒啊，呢度痛啊，梨狀肌痛啊就哎呀！我記得 Doris 嗰陣時同我講過要做拍膽經同拍膀胱經啊。咁就包括我哋50肩啦、腰酸背痛啦，甚至乎講緊係一啲咧，直頭可能係唞唔到氣。原來咧喺任脈呢個位咧係塞住咗，或者係講緊抽住咗咧，你直頭唞唔到氣嘅。尤其係啲舉重人士呢度越發達嘅肌肉，筋膜就越緊。你肌肉越大嚿，筋膜就越緊嘅，係咪拉得好痕啊嘛？咁你又冇拉翻筋嘅話咧，咁就會抽住入邊。嗰啲叫做經絡塞嘅話咧，你就會有50肩啦，又或者係講緊呢一個嘅血氣上唔到腦啦，就會有呢一個嘅記憶力嘅問題。我哋點解會有塞嘅咧？咁有啲經絡由寒氣先嘅，我哋虛就開始寒嘅，寒就會濕，濕就會凝，凝就會瘀，瘀就會倒，倒就會扭，良性嘅。最終咧，良性嘅俾時間佢就會變成惡性嘅瘤。所以無論你喺倒喺邊度，倒喺心臟定倒喺血管，倒喺肝臟，倒喺甲狀腺，定係個腳，靜脈曲張你聽過噶嘛？然後血液循環障礙你知噶嘛？有頸椎病你知噶嘛？呢啲係現代嘅問題，但係個根源就係而家好寒咯。你坐咗喺冷氣下邊幾多個鐘頭？係？咁我哋又基本上係由頭先我都同 Irene 或者Joanne佢哋講，咦，我都坐今朝由10點鐘將會做到今晚11點，分分鐘我都係坐到我都講嘢嘛。咁我而家係企咗一陣間啫喎，所以咧寒氣就喺我冷氣個位咯。講緊係仲要係冇着呢一個嘅有領嘅衫，你着圓領嘅衫，甚至乎寒氣喺腳板嗰度嚟咯，湧泉穴嗰度嚟咯。因為我哋凍親嘅膝頭哥或者凍親個腳，所以咧我哋知道瘀就會堵塞。睇下邊個位塞得最勁，富貴包咪就係冷氣嚟嘅咯 ，right？ 我哋又冇做拉筋，又冇做運動，呢個就係上天送俾我 Doris 日日都叫我你做咗未啊？佢送嘢俾我成日話我送嘢俾你得啊，不過你唔做嘅，俾佢睇死咗。佢送好多機械仔或者送好多嘢俾我，佢就逼我做。其實12條經絡咧，除咗任督二脈咧，就係後邊手有後邊3條，手前邊陰嘅有3條，腳後邊陽嘅有3條，陰嘅有3條。咁所以咧上邊有6條，下邊有6條，加埋12條經絡。咁咧就係陽氣喺後邊背脊中間條線叫督啦。陰咧就同女人嘅內分泌、男人嘅前列腺有關嘅乳房，咁就有啲深嘅。今日我哋唔係講陰同陽，不過我想話俾大家聽咧，佢係互相表裏嘅。五臟六腑呢度咧成日都聽㗎啦，心肝脾肺腎加多咗個心包。心同心包嘅分別，心包咧就係心臟病，一切就睇心包嘅。心咧呢度嘅心咧係有冇黐線，有冇抑鬱，有冇記憶力衰退，係咁樣分嘅。
所以心臟有實質嘅病係睇心包，所以心包同三焦係相表裏嘅。咁究竟喺邊度？你而家呢一刻睇心啦，唔需要知道。不過我想話俾你聽，撞嘅意思喺陰嘅地方，即係因為好重要。你撞親個心流血或者爆咗個心會死人噶嘛，咁所以佢喺陰嘅地方，凡係陰嘅地方就叫撞。喺府咧喺外邊保護佢嘅，就喺出邊嘅叫府，所以撞府撞府，五臟就少咗個心包，就係包住啲心後邊嗰個膜啊，嗰個薄膜。所以凡係心包行嘅時間，所以就係我哋護肝嘅時間就咁解。心同肝咧相影響嘅。咁所以咧，我就話俾佢一個最簡單嘅十二經絡，佢點樣相表嚟脾胃咯。朝頭早唔食胃經行嘅當班嘅時間唔食早餐，你嘅脾就冇嘢去生食。呢個就係 Doris 嘅強項嚟嘅。佢要做護脾操啊，佢要去呢一個嘅養翻好嘅脾胃啊，用咩食物，用咩營養啊？呢個就係佢深深體會得到嘅。咁所以咧，我就打咗呢個星星，呢啲係等於臟啦，陰嘅地方就係呢一個嘅有6個我哋叫臟，而家加埋心包。對於大家嚟講，呢個係新嘢嚟嘅 ，OK？ 咁好啦，我唔信中醫嘅，你鬼佬嚟嘅，鬼婆嚟嘅，冇得拗。2017年攞諾貝爾獎嘅3個鬼佬，生物學家，佢哋 endorse 咗攞呢一個諾貝爾嘅原因，就係因為佢研究咗原來太陽同月亮呢24小時咧係影響住一切。我哋講緊體温啦、血壓啦、褪黑色素瞓唔瞓到覺啦，甚至乎咧講緊皮質醇，所有嘅內分泌都由蛋白質去演變嘅，同太陽同月亮相關係嘅。所以2017年係西方嘅我哋嘅語言明白得到，將一個肺經開始，然後咧肝經就結束，即係將一度咧5000年嘅到現代嘅全部貫穿咗。飲食屙瞓需要咧跟時間表嘅。咁即係所以呢個係我營養學入邊冇嘅嘢嚟嘅。營養學就係講緊點樣飲、點樣食、點樣屙，但係冇學過要配合時間療法嘅。咁所以咧結合埋中醫嘅時間療法，呢度我要多謝我媽媽。如果佢唔係中醫嘅話咧，我10幾年前唔會喺呢一方面咧種下一個種子。咁營養同經絡，當你學咗營養嘅時間咧，你就會刻意咧唔好食咁多碳水咯喎，你識分邊啲係好嘅高纖嘅碳水，唔好食咁多動物嘅蛋白咯喎，你要食多啲咧我哋講緊植物豆豆腐甚至乎咧唔好食咁多壞嘅會發炎嘅脂肪咯喎，即係炸嘢啦，或者出去飲茶嗰啲脂肪，動物嘅脂肪咪發炎咯，你要食奧米加3喎咁。咁而家食太少嘅，你開始提升翻飲多啲水咯，唔係飲多啲咖啡，唔係飲多啲湯喎，唔係飲多啲汁喎，係飲多啲水。然後呢啲微量元素同宏量元素要相平衡嘅，呢啲要食翻多啲。但係食多咗都唔等於你吸收得到喎，只要你經絡倒咗嘅話。以下俾一啲你歎為觀止嘅 cases， 大家睇下。呢位叫 Mona， 食咗抑鬱藥40年，食咗好多種，腸胃咧係好落唔到格你叫佢食生菜食唔到脹住咗。喺佢2個月由營養通埋經絡之後，你覺唔覺得佢係2個人嚟？70幾歲Mona 可能在座有啲朋友見過佢。所以佢係一通完經絡之後極速放臭屁，由以前2日至3日去一次大便便秘嘅，佢要食草餅嘅，醫生要開俾佢食草餅，到今日佢1日屙2次。初營養唔得，落唔到，食幾多維他命都落唔到，但係通埋經絡之後，正晒，血氣唔同晒。你會見到咧，未通經絡之前咧，你個頭同埋個富貴包見唔見到啊？富貴包通咗經絡之後咧，個頭嗰條痕唔見咗，或者叫淺咗好多，你有冇見到？原來連頭皮咁即係難上嘅難吸收營養都可以修復得到。呢個女士有咩問題？50肩到個抬唔起隻手，抬唔起，佢先去做通經絡。跟住咧，你諗下嗰個腳板係咪都好多人有啊？尤其男士係嘛？有啲女士都咁嘅腳板嚟嘅。
尤其糖尿腳咧仲嚴重嗰啲隻腳，我俾大家睇下。但係你通完經絡之後咧，居然咧可以紅粉飛飛。有啲人咧食胡蘿蔔素，或者係你本身代謝呢一個嘅顏色好差咧，個腳板黃冚冚嘅，跟住咧通完經絡膽經肝經腎經哇，跟住你就會冇晒啲黃氣咁啊！你諗下嗰個通經絡之前爛晒個腳踭，呢個係糖尿腳嚟㗎啦。之後佢唔係批皮批得到㗎，你批完佢都冇辦法做完㗎。如果你冇通經絡嘅話，咁你睇下個斑，呢個長年嘅斑通咗幾次經絡，佢唔係淨係搽咁簡單，一定要喺入邊血氣。呢個係胃經嚟嘅，呢個就係通胃經啊。呢度有4個好重要胃經嘅穴位。減肥尤其係背脊好厚，我哋要練到少女背。少女背好似 Doris 咁，少女背可以着。你有冇睇過佢着嗰啲ballroom dance 嗰啲衫啊？後邊背脊嗰啲紋路少女背，我哋個個都要學佢。即係咁厚嘅背脊，就係因為寒濕呢啲瘀咯。咁你咪倒得好緊，即係好厚實咯，好高咯。咁你搞到少女背咪低翻咯，咁啊。咁 and then 咧就係講緊督脈啦。呢個連我哋講緊，你見唔見到呢個突然間呢個位多咗一嚿啊？咁個陽氣上唔到，督脈就講緊啲營養血氣，咁啊腦退化，大腦會生嘢咯。跟住呢一個係直頭扁踢踢嘅，通完經絡之後會圓翻先係好事嚟嘅。凡係呢啲凹凸不平嘅，呢啲全部都有嘢㗎。你睇呢個膀胱經、膽經幾塞對晒嘅，所以光頭甩頭髮全部都因為督脈塞咗、膀胱經塞咗。咁係咪要改就得啦？咁我好開心咧 ，Cheryl 今日都喺度 ，Cheryl 企起身嚟。咁佢係腦癌嘅唯一康復者，15年前到而家咁醫生就話佢冇辦法，係啦，俾個掌聲佢，冇辦法生存嘅，因為佢嗰個末期腦癌咧，請坐。咁就係呢一個嘅5年嘅生還者咧，係1%。咁佢係唯一而家仲用營養紐崔萊用自然療法，咁甚至乎咧幫佢通咗呢一個嘅經絡之後咧，佢個平衡力以前單腳咧1秒鐘都冇，佢而家可以去到最強12秒鐘。咁好啦，有啲人咧個手咧係呢啲位咧係曲到咧係彎咗，你見到個手彎咗，所以令到呢個手臂大手臂咯。個大碌手臂唔係因為佢肥，係原來佢經絡塞咗。咁好啦，有啲係塞到咧，佢咧係一個嚴重濕疹人呢啲啦，佢係仲食雪糕啦，50歲未夠，好似停咗月經啦，跟住你諗下做經絡之後，佢可以排濕排水出嚟，你手指尾見到啲水嚟嘅。咁就呢一個咧係血壓落唔到嘅，食完營養都落唔到血壓。我就懷疑佢唔再係營養嘅問題，經絡嘅問題，原來就係佢呢一笪我哋叫做呢一個個肝經好塞。咁所以咧，我哋好明白咧呢一個嘅經絡嘅重要性。所以今日咧我哋好有幸可以邀請呢一位嘅運動達人，由後生做到而家更加後生。咁就由佢主動做運動，到上天命令佢，或者俾個責任佢去教經絡操。咁我就咁多年嚟咧都決定咧以佢為榜樣就因為咧我都要操作嘅。咁所以咧多謝你創辦我哋智慧坊，多謝你咧孜孜不倦咧去鼓勵我同我哋所有嘅同學仔要練腳嘅。好，有請 Doris。大家好，大部分人我都見過啊，熟口熟面 Johnson， 係啦，我今日咧就係承接住有啲老師嘅經絡營養，咁咧我繼續咧
我係講我下一場。下一場課係咩咧？嗱，大家睇下呢個，你哋睇到呢9個字，你覺得點咧？佢同大家講老得慢，病得輕，活得好，好唔好啊？好嚇，會唔會老㗎？會，老慢啲好唔好啊？好，好啊，會唔會病㗎？會，點會唔病啊？病得輕，係咪？好快好翻嘅，唔要重病好唔好啊？好啦，活得好唔好啊？嚇，活得好啊？Are you sure？你活得好係嘛？我睇下你視乎咩叫活得好啦。我覺得如果每日輕輕鬆鬆冇乜事幹嘅，又可以做自己喜歡做嘅嘢，咁就活得好噶咯噃，係嘛？但係當然啦，不愁就兩餐啊要。呢度有冇人愁兩餐㗎？冇啊，冇嘅嚇。嗱好啦，記住呢9個字，我哋而家打走落去嘅路，打落嚟嘅路咧，都要記住呢9個字嚇。你哋講一次啊！老得慢，病得輕，活得好。好啦，有咩秘訣咧？講嘅又叫啊，點解老得慢啊？點樣病得輕啊？都活得好啊？有秘訣嘅。嗱，6大秘訣，你做咗幾多個咧？呢個均衡飲食、營養補充、鍛鍊身體。嗱，我哋唔講運動啦，而家開始，唔好講啊！你做咗運動未啊？講咩？你鍛鍊咗身體未啊？有多人以為運動咧，我日日行去街市買餸，翻屋企煮飯，行好多路，咁樣，呢啲唔係運動。我哋唔需要呢啲啊！呢啲唔會令到我哋老得慢、病得輕、活得好。要鍛鍊身體先令到我哋做到呢幾樣嘢，好唔好啊？嗱，充足休息，你有冇啊？我唔問你哋啦，你梗係話有嘅，唔好講啦。嗱，情緒管理，識唔識管理好自己嘅情緒啊？識，哇，好叻喎！有人話識喎，你梗係一個好開心嘅快活人，你根本唔需要管理情緒。我覺得管理情緒咧係一個學問嚟嘅。第日我哋有機會，我哋講一課呢樣嘢，好唔好啊？好啦，通經活絡嗱，呢個咧先係今日我哋嘅主題。點解又話撳多一下又會撳多一下又會紅色嘅嗰度？邊個同我講嘅？得啦，算啦，好啦，我哋今日主要係講，因為我要講得快啲，我想留多啲時間同大家咧實操下我哋點樣通我哋個經絡，好唔好啊？嗱，今日我哋專注講通經活絡2個方面，淺知識，俾啲淺知識大家先，識少少得㗎，你可以扮代表嘅，冇問題。因為經絡好深喎，你點會識得晒咧？冇可能，但係基本嘅知識你要有嚟做咩啊？邊度痛喎？無啦啦點解呢度戚親呢度啊？自己通翻佢，自救。我哋要嘅就係要自救，你識得自己救翻自己，或者你側邊有個人有呢啲問題，你救翻佢，唔使立即點好咧？讓醫生睇醫生，同佢去醫院急症室啊！你嗰個症仲未死得喎，你企埋一邊等下，我要10幾個鐘喎等，係咪啊？咁唔好啦，自己救翻自己先，係咪啊？咁呢啲淺知識咧，我哋一定要有。點解我哋有時一個頭會脹咧，好重嘅咧？我哋識得救自己啊！今日你就要學呢樣嘢啦，好唔好啊？好啦，跟住咧，我哋嚟一個實操，我哋嚟鍛鍊，好啊？好嗱，淺知識咧，首先呢啲圖咧，剛才呢個老師已經有好多㗎啦。呢個我淨係話俾你聽，全身嘅經絡就係有咁多嘅，唔需要記住嗰幾個最主要就得㗎啦。你中意你可以影響佢翻屋企慢慢睇。OK 嗱，前面背脊頭腳板底唔同都係嚟㗎。嗱，兩條經，我喺度講一講先，兩條，一條
線、藍線嗱，佢哋中間一點點呢個穴位通嗰個咧，嗰個地方咧就係嗰個穴位嚟嘅，大家相通嘅。所以有人話整親呢度，點解佢通呢一度就會比較好上面咧？其實係通嘅。整親頭痛醫頭，腳痛醫腳，啱唔啱啊？唔啱嚇？唔啱，邊個咁大聲？你點解唔啱？邊個話唔啱啊？誒，講得出解得到啦，點解釋？因為佢哋經絡係通㗎嘛，咁你呢頭痛呢頭根本就本先係㗎嘛。好，我算你係一個答案，不過講明嗱，頭痛醫頭就對，即係話咧，個頭痛你走去醫個頭，未必個頭痛係因為個頭起嘅，啱唔啱啊？腳痛你醫腳，隻腳痛未必一定係由隻腳嗰度起嘅喎。腳痛喎，我睇次打得唔得咧？照下佢咯，未必有用。OK， 所以我哋要明白呢個道理。好啦，嗱，跟住你完晒未？嗱，跟住呢個料又卡通快啲啦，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哋嗰12條經絡嚟，乜嘢時候你應該做緊乜嘢？嚇？即係話咧嗱，晚上呢個時候咧11點至到3點咧，你應該唞啊，休息係要瞓覺㗎啦。至到朝頭早5點，11點瞓未啊？未。12點瞓未啊？未。唔瞓添，仲話1點瞓未啊？邊個1點都仲未瞓㗎？你，我知啊，你 send 嗰隻俾我啊1點。我因為我就差緊電，我瞓咗覺㗎，但係我第二朝發覺哇，呢個人1點 send 俾我。邊個1點先瞓覺？你，我睇你個樣。你有進步空間，好嘛？嚇，好啦，邊個1點之後仲未瞓覺？翻夜更啊你？嚇，點解啊？哇！你後生，你大把有得嘥，不過唔好去咁重咯。我同你講下，嗱，呢度一要俾個肝啊，俾個肺，俾個肝，俾個膽休息嘅粒風嗰段時間嚇。好啦，嗱睇到個大腸經啦，你瞓緊覺啦，行緊啦，胃經啦，朝頭早7點至9點你要食嘢咯，食早餐啦，係嘛？呢度嗱你自己睇啦，脾經，一路落去啦，心經，小腸經，膀胱經嚇，3點，下晝3點5點行緊嘅。嗱，點解要話俾你聽呢啲時間咧？即係話行緊條經絡嘅時候，佢條經絡係行得最行嘅時候，你就唔好搞嗰條經絡。嗱，呢個係最容易記嘅，唔係話行緊膀胱經，我特登走去通條膀胱經係唔啱嘅。佢行得最順嘅時候，要俾佢有休息俾佢行到行嘅，即係話行緊肝經11點至到朝頭早5點，肝經、膽經、肺經要俾佢休息嘅，你唔好要去做咁多嘢啦，咁解係好話明唔明啊？嗰啲時間位啦，3焦經咧，3焦經其實就係我哋心包經、肺經同埋心經3條喺度啦。我教你有冇揾喺呢度嚟嘅 ？OK 嗱，嗰陣時咧9點至11點嗰度浸腳啦。有邊個泡腳啊？冇。你有？哇！你咩都做齊喎，你好犀利喎。好啦，泡腳咧，有整個習慣，好易嘅啫。買個盆仔膠嘅，我係用膠嘅啫，唔使話木桶啊浸到呢度，唔使唔講夠啦。4方嗰個膠盆，啱啱擺咗你嘅腳板落就得㗎。好啦，煲熱水，大概咧40度到啦，多過40零度啦。好。浸到佢腳眼上面就夠啦，唔使浸到膝頭哥，因為浸到膝頭哥咧，你覺得太煩啦，你唔會做㗎，整幾下浸到腳眼，係啊，你唉呀嘥咁多水又唔環保，浸得嚟又凍啦，啲水係咪？好犀利喎，浸到膝頭哥好大桶水啊，唔使浸到腳眼，好唔好啊？浸到腳眼好啦，
啲水慢慢凍啦，你已經煲定咗啲水喺側邊嘅水壺，又斟啲落去，令到自己微微地出汗，咁就最好啦，排濕氣嚇，15分鐘就夠啦，係咪啊？OK，我仲唔要求你浸緊嘅時候，你個湧泉住啦，你話好煩喎，唔使啦，你浸住得啦，係咁樣先啦，好唔好啊？咁樣先啦，好似細蚊仔，嗱你做住呢啲先啦，唔使做深嘅，你又會做啊，係嘛？真係會咁嘅喎，人性就係咁噶啦，係咪啊？好，你中意你可以揾啲拍啲唔好去皮嘅生薑，多啲水仲好，佢啲寒氣你話唔使啦，就直浸又得，總之你要浸啦，好唔好啊？嗱，記住晒呢啲咁重要嘅嘢，好，我哋第日揾一課又講下呢啲好嘛？因為今日唔想咁多時間。好啦，嗱，今日我哋注重嘅有6大經絡，心包經。嗱，呢個就話俾你聽，心包經其實喺邊度嘅 ？OK， 好易嘅啫，就呢度啫嘛。呢度第一合住呢度啲唔心包經咯。其實你就係你自己通經絡，一隻手掌已經包住晒幾條經絡嘅，你知唔知？係嘛？好快事，好啦，心包經點解咁重要咧？點解重要啊？心包經心臟係啦，嗱，心包經如果有啲人佢個心跳係唔平穩嘅，或者血壓開始高嘅，你就要嚟做條心包經，做呢啲地方嚟推佢。降血壓，上一次我教過，有啲同學揾個沙板刮扭個熱度，你覺得血壓稍高，你睇下佢就降血壓㗎啦，係咪啊？呢啲好啦，下一條呢係肺經，肺經咧嗱同心包經好近㗎喎，肺經差唔多個膊頭呢度嗱，我哋伸長，俾個讚人哋，就係呢條啦，手指公一路拉上去，嗰條直線呢度就係啦。肺經穴道嗰啲你唔使理佢，我哋第日慢慢先講，因為今日最緊要我留多啲時間幫你教你拉晒啲經絡先，好唔好啊？好啦，影完啦嗬，好，膽經犀利啊！膽經喺長度，係啊，好長㗎。膽經係由呢度頸、膊頭、腳底。你隻腳你條褲嗰條骨咧，呢度一路落，一路去到邊度？去到腳趾尾，都係你條膽經。膽經有一次有個同學問過我過咗個膽度，唔使你條膽經啊，啱唔啱啊？係啊，有人話我唔使你啊，我冇膽，唔係，膽經係好重要。你成日頭痛、耳鳴、耳仔聾呢度。氣血上唔到個腦都係關條膽經事好啦，消化嗰糧都係關條膽經事，肝經、膽經、脾經喺埋一紮好啦，跟住肝經肝臟重要啦，係嘛？嗱，肝經咧喺度開始一路落去，好啦，喺大髀側邊一路係落到去腳板底，一陣間你有機會做到呢啲啦。OK， 你影咗個圖咧，你翻去慢慢自己睇好唔好啊？因為我有機會我哋會再詳細咁講嘅。好啦，呢個就犀利啦，膀胱經係好長啦，兩邊有嗱，左右邊嘅呢度落到去頸，嗰條大靜脈兩邊穿過個 pat pat，跟住大腿嘅中間一路落去，小腿嘅中間一路落去腳踭去到腳板個尾嗰度，都係膀胱經。膀胱經係好犀利嘅，腰酸背痛咩？哎呀死啊！咁痛咧，就係條膀胱經塞啦，拍下佢啦，咁啊膀胱經舒服晒，係嘛？所以我希望今日之後你可以有得幾個名詞講得到俾朋友聽。佢話咩？成日頭痛喎，成日感冒喎，成日乜乜啊！你話俾佢係邊條經絡塞咗，叫佢通下佢好啦，嗱，呢條係重要喺度嘅。頭殼頂，我特別建議大家咧，個頭你要理下佢，頭上嘅經絡係好犀利，都係嗰幾條，中間睇下嗰個
落到尾龍龜路，落到屁股篤篤就完啦。下一次如果同你入脈啦嚇，督脈好啦，兩邊膀胱經，再過啲膽經、三焦經。嗱，三焦經點解我哋叫做三焦經？其實三焦經咧就係包括晒我哋嘅肺、心包同埋我哋嘅肝。OK， 你話幾緊要個頭？嗱，有時咧頭都大埋啊，頭都實埋啊。當你個頭好實嘅時候，你要做咩咧？你哋敲，有啲人話敲係啦 ，Tammy 就話敲，仲有咧梳，用咩梳啊？嚇？普通梳係啊，唔係有啲用一啲又用一啲頭部按摩嘅嘢撳下佢係咪？係嘛都得，但係有一種嘢咧叫做經絡梳，我建議大家去買一把。OK， 我今日冇得送俾你，因為我想送，但係冇咁多貨啊人哋。你去你上網買個 HP 貨好多，嗰啲幾廿蚊把，40蚊啊咁樣，唔好買嗰啲好貴乜乜木乜木嗰幾百蚊把唔使嘅，因為你梳你唔梳，你嘥咗啲錢。40幾蚊一樣係咁梳到㗎嘛。好啦，嗱而家咧我就想，首先就做咗呢個示範先。Alice， 唔該，我請 Alice 出嚟幫手。唔該 Alice， 我哋影咗陣啦 Alice， 擺度先。我想揼你 Alice， 呢個坐得好啲。Alice， 嗱，佢個頭啊非常好嘅。咁你向住佢哋食。嗱 Alice 咧。佢係非常之好嘅，佢個人呢個我咁樣，我哋驚佢見唔到啊！後邊啲人見唔見到啊？後邊見唔見到佢啊？睇見啦，但係呢個佢高得滯咧，我梳唔到喎，佢咁高。試下你試下，呢個可以搞得矮個就好，試下。你高啊嘛，成個 model 身形，所以我手好似嗱你慢慢啊，咪蹬到佢。係高，你坐 Alice 坐喺度，你坐落去佢有啲力嘅嘅。係坐，唔使驚 Alice 我扶住你，得，呢個好啊，呢個睇唔該啊 Ray， 喂，自己幫嘅人真好。by the way 你有冇嚟智慧阿 Ray 哥嗰個健身房啊？每個禮拜都有喎，你哋睇通告喎。好啦，你想練到佢咁大隻，你又得佢，咁好啦。Alice 嗱，佢個頭非常好啊！第一頭髮唔長啦，如果太長嘅我示範唔到。第二咧，因為佢咧，你有冇做㗎？自己屋企搞唔搞？係啊，你記得阿老師嘅上個老師。嗱，點樣樣咧？我今日用嘅咧就係呢一款嚟嘅 ，Alice 話係新嘅，同埋我洗乾淨嘅，係呢個係新嘅，係呢個係最新嘅款。你哋可以用呢個，但係咧，如果你話我試下先，嗱呢個咧就咁啊，呢個就係我啲經絡梳咯，睇唔睇到啊？睇到啊嚇，呢個咁呢個佢伸出即係有兩個呢啲丫叉咁，就攞嚟拍睇。如果你有時你個眼攰攰地咧，你又唔想人哋手咧，Alice 你可唔可以除眼鏡咁啫？嗱，你可以咧順便介紹埋俾人。嗱呢度你啱啱呢個位咧，唔係叫你買啲款式啲，你用兩個手指就得頂住都得嘅。但係如果有呢個咧，就呢個好啲啦。咁知唔知話？輕輕掂住呢個位，咁咧你眼擘開畫清楚好多喎，因為減低個眼壓，同埋咧因為你眼用神用得太短啦。有會唔會用神啊？會啦，成日睇手機，點會唔會啫？睇手機睇得多咧，就咁啦。Johnson 你可以用兩個手指公咁樣，就係啊，冇錯。嗱，咁個總完整完之後咧，你覺得點？我就醒啲，醒神，因為對眼多係好攰嘅時候，譬如你晚上臨瞓，你多運動下隻眼啦。好啦，嗱，我哋睇翻剛才，如果你手機有嗰幅圖咧，我想你哋咧睇翻，我哋首先咧，如果你梳咧，你真係用呢個梳嚟通
講呢六條大經絡咧喺呢個頭嗰度咧，俾錄影啊！佢哋唔好錄影啦，嚇唔好錄影啊，唔好錄影啊，睇佢哋，唔好錄影。冇所謂，冇緊。俾錄影啊！但係如果你係錄影咧，就你要留心聽住喎，唔係你掛得影咧，你都睇唔到我做乜嘢。你錄影咗啲朋友，我想你哋翻屋企真係做，唔好影咗當做咗。嚇！影咗你翻去要做咩？梗未影嚟做咩咧？係嘛？咁或者你翻去俾屋企人睇，同屋企人做都得，你自己做就得。嗱，我哋首先咧個督脈，我哋做咗呢個部分，至到後邊呢個梳落條頸度得，甚至乎你覺得個膊頭攰，梳埋膊頭得唔得？呢個非常好啊！嗱，咁咧梳嘅力度咧柔軟啲，唔好挖搏命挖落去嗰個頭皮度，唔啱嘅。頭好多神經同埋好多血管嘅，咁我哋要慢柔和啲啊！